咁我而家誒喺呢煲熱水裏邊，仲未熱到出煙嘅，不過都算熱㗎啦。攞啲鴨蛋出嚟，我話算啦，唔好同啲細路計較，知唔知啊？即係我覺得你知嘅咧，細路有陣時爭強好勝啊嘛。以前都係嘅，我自己都爭強好勝啦。咪 Schools of Kung Fu 嗰度咧都話啲細路一定要戴 headgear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哋控制唔到嘛。你打到我大力啲喎，係咪？你一打我大力啲，咁我梗係大力啲打翻你㗎啦。跟住咧就由 light 變 heavy 㗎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啲細路啊，我話如果係第二個客人咧，即係啲 visitors 去 visit 咧，即係啲 visitors 去 visit，跟住去 spa 下咧，哇！真係咧，我話如果係第二個去咧，我都唔知點講好，係咪先？好彩，即係好彩，我算係有功夫根底嘅，係咪先？如果我翻香港，就梗係去南華會啦。